大家好啊，歡迎嚟到我呢個頻道啊。阿河馬，我哋繼續跟蹤追蹤呢隻河馬嘅情況啊。佢成日話我行得正，企得正啊。不過河馬今次呢，用綠色背景嚟做直播，佢而家先知道喎。我以為好難喎，原來好容易搞掂喎。佢而家先知喎，俾個 like 支持下我嘅廣播啊，同埋希望大家免費訂閱我嘅頻道啊嚇，多謝晒各位先。今次搞咩啊？到北區公園睇下有冇 fans 嚟圍攬你定圍剿你啊？唉，邊個會睬你啊？你日光日白走過去北區公園，係咪啊？你夜晚睇下去到尖沙咀海旁嗰度，睇下會點樣咯。不過佢呢啲黑粉當 fans，冇好嘢俾人講噶啦。喂，如果連呢啲嘢都冇人講你嘅話，你玩完噶咯喎，係咪啊？佢仲覺得自己哇，我醒目咗好多啊！佢自己不斷同自己傻笑啊嘛，我醒目咗好多啊！但係突然之間，同時咧，我諗應該嗰個係咪阿門嚟㗎？有把聲喎，大約係咁樣講嘢你兩條撚樣你一時之間轉唔到把聲添。你兩條撚樣夠膽你就嚟挑戰你呢班友冇撚用啊！我而家喺度夠膽你就嚟飲茶飲完啦，食完飯至嚟鬧得好啊！咦咁真係開個，咦咁佢真係開個擂台俾人引人嚟啫喎，惹是非啫喎。結果當然係報警啦。咁件事係點呢？同大家跟進一下。係佢有報警啦。去到邊都要報警啊！喂，當初有劇本就鬧交啦，唔使直頭根本都唔係劇本嚟嘅，你引流量係最好做噶啦。當然我唔係支持佢啦，咁討論件事啫。今次做乜嘢打三個掣三條狗，每次都報警嘅喎，但係每次報警完之後咧，都上頭版嘅喎，俾人報道嘅喎。三個掣三個狗搞掂呢啲咪叫流量係嘛？佢就話有位無面青年搶佢部手機，全部都係喂，佢部手機有咩好睇有咩好搶我諗啦全部都係佢同阿可拍嗰啲合照15000即係咁講啦，我唔知啦。唉，兩個 kiss 咁如果佢係咪都報警嘅喂，不如下次直播之前唔係出街之前，咁你咪報定警先咯。我係河馬。阿 Sir 問咩事係你嘛？我認得你喎，邊個唔認得佢啫？係嘛？我諗成個區嘅警署都知道呢個人係麻撚煩。我係河馬你都唔識你冇睇網路我超級大網紅我諗係網上嗰個網啦阿 Sir 話係你梗係識你啦。今日有咩幫到你咁呢啲當然我自己推斷啦不過差得唔遠噶啦，唔係講出口都深嗰句噶啦。祝佢入青山接受無限期精神治療啱噶啦。今次報完警真係要上法庭啦，揾到個官嚟搞喎。我諗到時喂開審啦嗰件案，今次河馬妄想症案件開審，你有乜理由話搶我部手機？你搶唔搶到先？即係唔係話嗰個搶人嗰個人固然係唔啱啦，有冇搶到佢部機先？我啲黑粉報
保安係黑粉啊，即係叫你請咗 F4 又唔請啊，好簡單啫嘛，你好似嗰套類似啦嗰套表姐嗰套戲啊，嗱呢度一班保鏢啊，山嗰度一班保鏢啊，呢度堆滿晒人去啊，坐個勞斯羅斯，喂你國際級噶嘛，你落車，何太冇人啦，鋪咗紅地氈，襯得起你不過佢而家都夠晒精彩噶啦，網上面嘅話四大天王，冇人啦，可以做何太冇人啦，可以做直播啦，咁先夠威噶嘛，係咪？好啦，題外話啦，講笑啦，繼續講啦。北區公園做直播今次邊個理佢做直播？咁保安員呢，就即刻收到幾個電話啦，即係嗰條片若我咁摘要精選咁講啲出嚟啦係每次睇嗰條片2個幾鐘頭或者個幾鐘頭都唔知講乜嘢嘅勸喻咁勸喻佢離開咁起初佢都唔願意可能嗰度係戳下嬲嬲地唔上唔落，梗係咧車錢都要係嘛？貨今日收唔到，諗住收1000定500今次仲要俾你趕喎你諗下咩都冇得剩落袋鬼食嚟啦，咦語無倫次，又話一次又話自己好靚，一陣話自己唔需要開美顏，我比美顏仲厲害咁。一時話自己面皮好厚我諗全世界都知你面皮好厚噶啦，係嘛？又話自己減咗20幾磅靚晒咁咁行到粉嶺嗰邊咁戲肉嚟啦，高潮位啦咁阿叔保安兩母子約莫4對5期間聽到把聲應該係門哥係嘛？唔知啦，佢由頭到尾咧俾人搶，佢話俾人搶電話都係開住綠色屏幕做背景嘅，其實完全都拍唔到嘢出嚟嘅。咁我聽到有人講嘢啦，你敢唔敢嚟冇鬼用，你班人咁廢，利用啲職員嚟搞人，去到人哋冇咗份工爭啲咁冇用嘅。佢唔敢嚟，我就指使職員嚟搞人，唔係佢又指使職員嚟搞人，口白就加把聲啦，縮頭烏龜。點知咧説話未講完就出咗事喎，話咁快時快時慢阿河馬啲廢佬不知道我哋直播揾緊錢都話講錢㗎啦成日諗住嚟搞我哋結果就出事啦佢話俾人搶咗手機啦就報警啦，即刻高八度嗰個音唔好俾佢走唔可以俾佢離開現場喂，阿河馬有冇搶到你部手機先你又唔俾人走，仲開住綠色屏幕，乜嘢都影唔到係嘛？你搶我部手機你部手機好似喺你嗰度好懷疑搶咗未你可以你唔我影住你快啲報警追星咁你唔好走做乜搶人手機夠膽搶手機咁你根本搶我部手機，我話俾差人聽嗱，如果呢一件事呢有後續嘅話呢，即係警察一受理咁唔知啦，咁上法庭做人證噶啦喎，哇呢鋪佢識做宣傳佢識博流量咯，升呢咗一個地步，升呢咗一個層次就搞到上法庭啦咁哇有排玩噶喎咁都唔知有冇影到有片唔好走喂放出嚟啦！你話有片係嘛？走捉住你咁好啦。如果上到法庭咁真係夠精彩啦！河媽做證人啦，
係嘛？咁其餘同隊嗰啲可伯嗰啲阿門烏幸賢唔知喺咪度啦，佢哋咁佢哋應該都要出庭作證嘅喎。到時真係大把翻身牌啦。呢鋪佢真係有啲老好啦，今集講嘅時間差唔多啦，下次再見，拜拜。